大家好，我係添 Sir， 今次帶大家去睇深圳最大嘅瀑布馬聯山瀑布，路線輕鬆易行，可長可短，行完山再去吃喝玩樂都得。睇之前記得撳着個鐘仔同訂閱喎。先介紹一下呢個新嘅深圳大灣區吃喝玩樂行山分享地圖俾大家，網址係 sz.med.teamhiking.com， 大家亦可以掃描呢個 QR code。地圖主要係幫助大家去計劃喺深圳大灣區吃喝玩樂行山時候嘅行程。想去嘅地方附近有咩大商場可以飲飲食食，有乜嘢重點打卡位，甚至行山等資訊都一清二楚。建議大家用電腦去睇呢個地圖係會方便好多㗎。只要用滑鼠去到資訊點，相片就會自己彈出嚟。如果商場係有官方網站嘅，亦可以 double click 轉載去官方網站。花海、商場、景點一應俱全。基本上我去過嘅地方都已經列晒出嚟啦，大家可以作為參考。部分景點如果係有 YouTube 影片介紹嘅，亦有標示，只要 double click 就可以彈出相關嘅 YouTube， 非常方便㗎。大家就隨意咁喺地圖碌嚟碌去，睇睇有咩地方未去過，有咩地方係好想去打卡嘅呢？行山係會有非常充足嘅指示㗎，大家只要睇返相關嘅 YouTube 就得啦。去書店扮文青又得，去圖書館、藝術館感受一下氛圍都得。呢啲又靚又易去又易行嘅戶外打卡景點都幾受歡迎㗎。打完卡就去商場行街飲飲食食。地圖係會不斷更新，大家可以善用嚟編排行程。亦歡迎大家加入我哋嘅深圳大灣區吃喝玩樂行山分享群組，掃描以上嘅 QR code， 撳加入就得㗎啦。大家除咗可以一起分享喺大灣區嘅闖蕩資訊，仲可以見到添 Sir 嘅最新動向添。好啦，繼續介紹呢條路線。首先搭車到馬聯山嘅主入口北門，然後行約3公里左右，就可以去到第一個景點馬聯山瀑布㗎啦。第二個景點係跟孫中山有關嘅庚子首義舊址，跟住會行到全程最高位梅亭，隨後往南落山，中途有少許海景，亦有觀景台。呢條路線大部分都係馬聯山環線遠足徑嚟㗎，最後穿過隧道，行到大梅沙月望塔就結束。全程約14公里，需時約4個半鐘。數字上好似好長咁樣，但其實大部分都係斜路，加少少泥路，少少梯級嘅啫，係絕對唔難行㗎，比行千島湖更加輕鬆嘅。呢條路線嘅地圖 GPX 檔可以掃描呢度下載。好，出發！呢條路線由蓮塘口岸過關係會理想一啲嘅，無論打車或者搭公交都係比較方便㗎。搭公交可以先乘 E17 路，然後轉乘 M479， 車費合共係12蚊。詳細嘅上落車位置同轉車位置就到時叫百度地圖帶你去啦。目的地呢就設喺馬聯山園區總站，
車程約個半鐘，打車就快好多，只需要半個鐘。滴滴出行呢約48蚊。醒目嘅你計一計，4個人搭公交已經48蚊。滴滴出行都係差唔多，但可以快1個鐘，完全唔使諗啦。除非你係一個人去或者係長者啦。到馬聯山園區總站後，隨即嚟到馬聯山嘅主入口北門。先留意一下洗手間嘅指示牌，因為全程除咗起點同終點，中間就只有一個洗手間，有需要就去啦。入口放置咗一啲地圖，一幅係屏山區嘅景點地圖，跟行山冇咩關係嘅；而另一幅係馬聯山郊野公園遊園導覽圖，就比較有用啦。另外，入口係全程唯一嘅補給位置，有多部嘅自助售貨機，有別於之前行過嘅所有山峰，呢條路線就連良心水站小販都冇㗎，大家必定要有所準備啊！去完洗手間，買完飲品，就從左邊入園。入園係必須要用微信掃防火碼嘅，先打開微信，然後掃描，點我完成進山登記，再點擊我承諾，然後按提交登記，再按生成通行證，搞掂，就係拎住呢一個碼俾守衛睇一睇。仲要作簡單嘅防火檢查。有打火機不能到右園區嗎？沒有啊。你這是什麼？錢包。沒有打火機嗎？沒有。守衛仲以為我褲袋裏邊係打火機，好仔細咁檢查添。整體防火檢查比之前上過任何嘅一個山都嚴謹。都好嘅，配合一下，起碼上到山唔可能有人吸煙啦。喺入口右邊嘅小斜坡可以見到馬聯山3個大字，兩旁放有多個大型嘅告示牌，分別係屏山區遠足徑、郊遊徑導覽圖、龍屏連接線嘅手繪地圖。馬聯山郊野公園全區域導覽圖，地圖裏邊清楚顯示咗唔同路段嘅屬性，包括車道、梯級、碎石路、手作步道等。仲有屏山全域自然博物地圖，包括咗15條步道路線，以及馬聯山自然筆記步道嘅大型介紹牌。第一條見到嘅標距柱係翠微徑一段嘅 YC007。馬聯山瀑布距呢度約係3公里，當中嘅2.4公里都係呢啲咁闊嘅石屎路，有少少斜嘅啫。北門嘅海拔大約係80米。而馬聯山瀑布嘅分岔路口就約係海拔230米。換言之，一段2.4公里嘅路係要攀升150米左右。斜度算係好輕微嘅緩坡。大約500米後會見到標距柱 YC006，號碼係倒數嘅。條路唔難行嘅，但都有唔少長凳可以坐，仲有大木涼亭，停一停食啲嘢都得。旁邊仲有垃圾桶㗎。方向只得一個，到瀑布前都係冇大分岔路口嘅。
標示係絕對清晰㗎。第一個目的地係馬崙山瀑布，仲有2公里。沿路9曲13彎，不停左轉右轉，全條都係寬闊嘅斜路，斜度都算平易近人。最多係行一陣停一陣，應該係唔會有人行唔到嘅。整體係輕鬆過上大堂睇紅葉㗎。上大堂單程有5公里，又斜又長，相比呢條係短好多。呢度係馬崙山郊野公園同三洲田森林公園嘅邊界線。地圖提供咗清晰嘅現時位置，留意比例尺，就可以預計大概要行幾多公里啦。路線先會係去馬崙山瀑布，跟住係庚子首義，然後到梅亭。呢個路牌標示嘅赤坳係指緊北門東面嘅入口。如果大家係睇完瀑布走嘅，又唔想沿路折返，可以改行去赤坳嗰度，同樣係有公交站㗎。繼續向上行，會見到馬崙山瀑布嘅小型介紹牌。隨即左邊會見到紅花嶺上水庫，一路上都好闊。呢度嘅海拔已經超過咗200米啦，亦即係差唔多轉多幾個彎呢就會到㗎啦。條馬路又闊又平。踩單車真係唔錯，剛剛就有一個車手飛過啦。大約再行多5分鐘左右，就會到馬崙山瀑布嘅分岔路口。好明顯嘅，一邊係泥路，一邊係馬路。唔清楚嘅就留意一下路牌。泥路嗰邊就係去馬崙山瀑布㗎啦，距離呢約係600米。來回就即係1.2公里啦。頭段就係呢啲嘅泥路，有闊有窄，轉個彎就到啦。跟住會經過一間荒廢咗嘅酒店。眼見天花石屎已經嚴重剝落，隨時會有倒塌嘅危機。就喺呢個位置，望向左前方就會見到馬崙山瀑布頂啦。但由於周邊嘅樹木甚高，係睇唔到整個瀑布嘅全貌㗎。嚟到馬崙山瀑布嘅入口，有一個守衛亭。係有人守住嘅，左邊可以揾到一條梯級，行落去就得。梯級大約係200米長，好快就會行到落底。落到底之後係一個小平台，亦係一個小水壩。喺呢度有香港瘰螈嘅介紹牌，屬2級國家重點保護野生動物。沿右邊嘅小徑行入去，聽聲音都 feel 到有幾澎湃啦。行到去瀑布底係要有少許手腳並用嘅。瀑布非常壯觀。真係不枉此行。喺瀑布底
可以影相嘅位置唔多。喺夏日旺季係會遊人多到水泄不通，所以剛剛入秋後嚟就最適合不過啦。瀑布都幾闊，因梧桐寨嘅主瀑同樣都係高30米，但由於馬連山瀑布係分幾層傾瀉而下，故此喺瀑布底係唔能夠飽覽全條瀑布嘅美態㗎。大家不妨喺呢度休息多陣，慢慢影相。除咗瀑布外，呢度嘅水潭都幾大幾靚㗎。離開只需沿路折返，返返去落嚟嘅石屎路就得。剛剛講好靚嗰個水潭就係講右邊呢一個啦。好，鏡頭一轉就返上去啦。呢條路線最主要就係嚟睇馬連山瀑布。若唔想穿越馬連山嘅，就喺度沿路返去馬連山北門嘅主入口就得啦。或者改行去赤坳就可以加一啲變化。穿越馬連山去到大梅沙海邊係唔難嘅，大約係10公里嘅路程，而且肯定係落多過上嘅。或許俾一啲數據大家參考。剛剛瀑布嘅出入口係海拔230米，第一陣嘅最高點梅亭約係海拔385米，所以仲係要向上攀升多155米。即係話多唔多，話少唔少咁啦。大家可以視乎各自嘅喜好，選擇繼續或者係提早回程。嚟到呢個大分岔路口，方向係靠左行，正正就係洗手間指示牌嘅方向。馬連山瀑布素有深圳小九寨溝之稱，但個規模梗係當然細好多啦。或許佢嘅歷史就好似香港嘅小夏威夷瀑布一樣，以前曾經係一個泳場。講唔定間荒廢酒店亦曾經一度獨佔瀑布。眼前左手邊嘅第一個分岔路口唔使理，直接靠右行就會見到另一個更大嘅分岔路口㗎喇。路中心有一尊刻住新文嘅大石碑，右邊有一間舊學校，旁邊亦放置咗唔少地圖。周圍都有甚多路牌，非常清晰嘅。右邊就係庚子首義舊址羅氏大屋。庚子首義係辛亥革命嘅前奏，想知多啲嘅就翻查歷史啦。行到呢一邊，最重要嘅其實係去洗手間。洗手間喺村內靠左，都幾乾淨嘅。有興趣嘅可行入羅氏大屋內走一走，係可以通往炮樓底下㗎。舊屋全部都上晒鎖嘅，冇一戶對外開放，只可勉強從窗戶窺探室內。去完洗手間，參觀完之後，就返去分岔路口，面向大石碑，轉左。係一條平路嚟嘅，途中會經過已封閉嘅馬聯村。喺呢度再次遇到喺梅沙尖見到嘅超遠路牌，潭仙廟入口。
路程距離係19700米，即係19.7公里。而另一邊洞背入口就係4.8公里。俾大家睇一睇喺梅沙尖嘅潭仙廟入口路牌，係咪好有趣呢？洞背入口同潭仙廟入口差唔多相反咗。由梅沙尖去洞背入口係18860米，嚟到呢度就仲差4800米。相反，由呢度去潭仙廟入口就係19700米，去到梅沙尖後就仲差5640米。呢啲咁遠征嘅路線，年中唔知有幾多人去嘗試呢？沿路一直行，途中會見到昆鵬徑13段嘅標距柱，好新奇嘅名，果然地大物博。根據路牌標示，佢梅亭仲有2公里嘅路程。只要跟住路牌行，基本上都唔會行錯。唔好見泥路就行，假設會殊途同歸。呢度好幾條泥路都係往掃溪嘅方向，即係要落澗行嘅濕身路線。奉勸大家仲係乖乖地咁樣行大路啦。內地唔單止市區喺度高速發展，有眼睇嘅。呢20年嘅山徑都喺度高速發展緊，而家連掃澗都有官方路線，真係犀利。右邊係三洲田森林公園防火護林站，唔足1公里就到梅亭啦。內地嘅地圖標示係異常清晰嘅，山徑亦非常完善。呢度嘅地圖係會清楚列出路線屬於石屎路、泥路、澗路、碎石路等，甚至好似東涌西涌嘅裙邊都有。之前都講過，深圳正喺度修建一條超過1000公里嘅超級遠足徑，形成咗東西貫通、南北互聯。屆時大家就可以由七娘山行到去寶安機場，真係好長好長，想唔到咁長啊！嚟到呢個奇怪嘅三叉路口，靠最左邊行，喺路邊係可以揾到往梅亭嘅指示。一小段暫時變成咗泥路，但好快又變返做石屎小徑。光貝村同老圍村現時係封閉嘅，所以你喺地圖上睇到嘅路徑係暫時通過唔到㗎。眼前有一條小堤壩，水庫唔算大，水量亦唔多。水庫嘅名稱係高鎮水庫，總容量係18.7萬立方米，主要呢係用作防洪嘅。水壩好短㗎，幾步路就行完。前面山頂個亭就係梅亭啦。呢個小山丘嘅名稱喺地圖上邊係叫水口頂。話遠唔遠，話近唔近，終於由馬廬山瀑布行到嚟梅亭嘅入口。入口擺放咗宋代蘇軾嘅一首詩，頗有詩意。只要循梯級往上走，1-2分鐘就可以上到頂。
佢唔算係一條天梯，因為每級都唔高又唔密，只算係一條斜度唔大嘅梯級。梅亭係一座2層高嘅中式大涼亭，遊人係可以行上去睇風景㗎。梯級好窄嘅，有人落就唔能夠上啦。風景係全日最開揚嘅景觀，亦係路線嘅最高點。一邊可俯瞰梅田，而右邊就可以遠眺高鎮水庫。難得咁開揚，梗係睇多陣風景先至再行啦。從另一邊離開，唔使沿路走嘅，沿梯級一直行落去就得。轉眼就落到底，跟住就轉左，接住係往南行，直落大梅沙。留意地圖嘅現時位置，路線會如箭嘴所示，直接向南落山。行入泥路，進入梅田嘅範圍，陸陸續續會見到關於梅花嘅介紹牌。呢條只係大路，其實上上下下都有觀賞小徑㗎。不過今次我哋唔係嚟賞花，所以就直接行主徑，掠過梅田就係啦。從介紹牌得知，呢度種植咗唔同品種嘅梅樹，有白色嘅，有粉紅色嘅，有紅色嘅。如果喺花期到此一遊，屆時必定係色彩繽紛。有機會嘅話，不妨嚟一趟，呢度都算易嚟，又唔使搭飛機，仲可以即日來回添。儘管直行往小梅沙嘅方向去，就喺分岔路口之前，見到一個好有趣嘅五錦花園。花園裏邊種滿咗花，範圍好細嘅啫。第一錦係摸，介紹叫你摸一摸唔同嘅葉子。第二錦係睇，叫你睇睇五錦花園有幾多種顏色。第三係嘗，叫你諗一諗話梅係咩味喎。第四係聞，叫你聞一聞梅花嘅氣味。第五係聽，聽一聽周圍嘅聲音。基本上就似係一條超微型嘅另類教育徑。返回分岔路口，首見大梅沙嘅指示牌，路程係5.1公里，跟落黃竹坑入口相約。除梅花外，呢度都有一小片芒草，影相都幾靚嘅。剛剛嘅路牌標示落大梅沙係要2個鐘，實測以普通速度行，大約只係1個半鐘嘅啫。大家可以作為參考數據。喺呢一度有一個好有趣嘅植物12生肖牌，都幾得意。掃描左下方微信嘅2維碼，仲有聲音導航添。路牌非常多，記住係要落大梅沙啊！舊式指示牌仲喺度，冇拆走。佢標示嘅距離明顯同而家係好大出入嘅。繞過路障，
離開森林公園嘅管理範圍。問過實 Q 噶啦，人係可以隨便行嘅，只係電瓶車唔可以進入森林公園嘅啫。呢一段係舊嘅車路，睇路牌就知道有幾舊啦。但舊還舊，路面依然係幾好嘅。馬連山環線標距處嚟到 YML11， 近大梅沙山腳嘅應該係 YML01。路係舊嘅，欄杆係殘嘅，護土牆亦都長滿咗青苔，可見已經有一段時間冇維護啦。嚟到一個有山徑嘅分叉路口，路線係要去華大基因，唔好行落山徑。地上有登山徑嘅地圖二維碼，掃描可下載一幅有5 MB 嘅地圖，係一幅非常詳細嘅按比例真實版地圖。放大後可以清楚咁樣見到現時嘅位置，亦可睇到上坪水庫同東部華僑城之間嘅山徑係刻意被刪除咗㗎。雖然東部華僑城未必可以通行，但行完上水庫仍然係可以向南接返去呢條路線㗎。我哋呢條路線係直落，方向係上坪水庫入口，唔係上坪水庫。少兩個字入口就唔同㗎啦。沿路儘管不停咁落，過咗馬聯山環線標距處 YML10 之後，大約1分鐘左右，留意左手邊嘅梯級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會轉入左邊嘅山徑行一段。其實兩條路都係殊途同歸㗎，只係左邊係梯級山徑，而右邊就繼續係寬闊嘅大斜路嘅啫。行馬路都行咗好一段時間啦。可以嘅話，當然行一段山徑代替石屎路啦。呢一邊係有海景嘅，既可增加路線嘅趣味性，亦可遠眺貝仔角嘅海景。除非你係好唔鍾意行梯級啦，咁就繼續行平路。如果唔係，你當係睇呢個海景，點都應該選擇行呢一邊嘅。話雖如此，其實呢一帶係好多路㗎，差在你想點行同想睇乜嘢嘅啫。就等我花少少時間分析一下俾大家聽。睇一睇地圖，星星就係剛剛分叉路口嘅位置。行呢邊梯級山徑嘅，除咗有海景，一陣仲會經過一個觀景台㗎。如果斜路直落嘅話，咁就會直接行到去上坪水庫嘅入口，唔會經觀景台。前一啲東部華僑城嗰條山徑落上坪水庫嘅話，咁就會沿水庫邊行到去水庫入口，同樣係唔會經過觀景台嘅，不過就多咗水庫嘅景色。仲有一件事，就係唔好以為唔行呢條梯級就可以避開梯級唔行。因為喺上坪水庫向南行，其實都一樣係天梯嚟㗎。所以，既然點樣都要行一條梯級，
就當然行一條有靚景一啲嘅路線啦。解釋得咁詳盡，大家都應該明白㗎啦。好啦，落到梯級底之後，就先靠右行，隨即會接返去下坡嘅石屎路，直落就係大梅沙海濱公園啦。距離標示係4公里。呢條路非常新，鋪得好靚，完全係一條馬路。其實呢一段路係綠道，係可以踩單車嘅，所以係靚得有原因㗎。一路落嘅時候，都會見到好多呢一類型嘅植物介紹牌，前後都有一共10個8個，有興趣嘅就慢慢研究啦。一條直路，冇分岔路，完全冇技巧，冇需要再睇地圖，直頭狂奔落去都得。嚟到馬崙山環線嘅標距柱 YML04，即係仲有1.5公里就到山腳。明明係04，咁唔係應該2公里咩？因為開始係01，唔係00，所以未係1.5公里咯。留意呢一個特別嘅急轉彎位置，喺左邊就會見到一個好大嘅觀景台，個大細就有啲似何文田上水庫嘅觀景台。呢個觀景台實而不華，冇咩特別設計，重點係面向貝仔角。喺貝仔角嘅盡頭係可以揾到貝仔角燈塔㗎，佢位於鹽田海濱綠道林冠棧道嘅盡頭。小休過後，繼續沿馬路落。路況暫時仲係跟落嚟嘅時候一樣嘅。距梅沙灣公園入口只餘下1.3公里，入口應該係指山腳馬崙山環線遠足徑嘅起點，即係隧道口左面上山條窄路，唔係指海邊嘅大梅沙海濱公園。梅沙灣公園同大梅沙海濱公園係2個地方嚟㗎，前者喺山邊，後者喺海邊，唔好搞錯喎。繼續不斷落，會見到馬崙山環線標距柱 YML02，仲有約500米就到山腳啦。靚嘅石屎路就快完啦，臨尾嘅路係會越嚟越爛嘅。嚟到大型變電站嘅旁邊，繼續沿好靚嘅石屎路行落去，落啊落，落啊落。好啦，好路係咁多啦。呢一段暫時有好多工程，要小心咁樣行。就喺呢個位置，上車後唔好靠右行。星星係現在嘅位置係要轉左，唔係轉右，否則就會兜一個大圈返去上平水庫。轉左，轉左，轉左，重要嘅事要講3次。行而家較窄，仲係施緊工嗰條路先至啱。大家放心，雖然條路好似七角咁亂，但仍然係可以通行㗎。
留有一條窄路，冇封到嘅，慢慢行就得㗎啦。呢個咁混亂嘅情況應該唔會維持太耐嘅。以國內嘅基建速度，應該好快就完成。大家行嘅時候，應該係一條靚路嚟㗎啦。落到底就係路牌指示嘅華大基因，據聞係全球最大嘅基因體學研究公司。路邊可以揾到馬崙山環線遠足徑嘅起點，旁邊有一條新建嘅隧道，隧道冇名嘅，應該就係為華大基因而起嘅。舊路喺左邊係一條窄一啲嘅石屎路，需要繞一個大圈先至落到山，亦應該係新舊路牌路程差異嘅所在。既然有新開嘅隧道捷徑，當然行捷徑啦。隧道內係有行人路嘅，全長約係600米，都幾長㗎。出隧道後只係一條直路，沿路不斷落就得。其實喺入隧道前已經正式離開山徑㗎啦。跟住嘅約2公里路程都算係市區路嚟嘅啫。想打車走嘅，呢一度已經可以。距海濱公園餘下最後1.5公里，右邊就係東部華僑城嘅女巴入口。呢度亦係鹽田半山公園行雲路入口。喺告示牌嘅後面有洗手間，有需要就去啦。打直正在行嘅呢條就係地圖所指嘅行雲路，好易記嘅。總之一路直行就係啦。過馬路之後，仍然繼續直行。唔經唔覺就走入咗一條好似步行街咁樣嘅路，就係大梅沙嘅奧特萊斯啦。商鋪跟初開嘅時候差唔多，好似冇咩唔同，都係主打一啲潮流服飾嘅 outlet。商場依舊跟湖水一樣平靜，時間停頓咗咁樣。全條路線基本上已經完結啦，大家可以隨意咁樣喺呢度行一行。終點就係前面嘅月望塔，對面係奧特萊斯1期，現時係8號倉。食肆相比多年前少咗好多，就連一間喜茶都冇，奈雪都裝修緊。離開前，大家可到海邊月望塔影相，或者到海邊行一陣，然後再打車走。下午嘅車費返蓮塘口岸約係40蚊。大家要留意，打車車費係會按繁忙時段同路面嘅塞車情況而有所調整㗎。由於週末假日呢度都幾塞車，收費就好似搭的士咁樣，候車時間都會計算在內㗎，所以並唔係劃一收費40蚊唔變嘅。喺道路超繁忙塞車嘅時段，搭公交 M362、M437 離開係一個好辦法。普通車程約係1小時，塞車就無法預計啦。好啦，
又係時候做一個簡單嘅總結。馬聯山瀑布係好值得嚟嘅，畢竟係全深圳最大嘅瀑布，比上香港唔同寨瀑布嘅崎嶇大石階梯係輕鬆好多嘅。全條路線係14公里，覺得太長嘅可以唔穿越馬聯山到大梅沙，咁就可以縮減到6公里。大家可以因應各自嘅喜好去計劃路線嘅長短。行到願望塔啦！今次咁輕鬆愉快嘅旅程就嚟到呢度，希望大家繼續開心上山，安全落山。鍾意我 channel 嘅朋友記得 subscribe 同 like 啊！搵行山路線記得嚟teamhiking.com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